每逢呢啲短距離分勝負嘅情景咧，通常真係有人開心啊，有人唔開心嘅，即係唔開心㗎啦，係咪先？更何況呢啲即係有獅子之助啊，咁由競賽小組去判咁啊冇辦法嘅。不過我哋喺個鏡頭裏邊或者係喺一個研訊嘅期間嘅時候，我哋都通常都會播翻啦，係嘛？直鏡嘅時候，你都可以睇到高山威龍喺最後一段嘅路程嘅時候，佢嘅內閃啊，咁挨挨碰碰咁都係睇到佢係真係犯咗呢一樣嘢嘅。咁我自己覺得就係都合理嘅判得。係啊，咁啊頭先聽啲馬迷講咁，可能真係有啲就即係譬如莫雷拉擁躉啊，覺得唔抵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一樣嘢最緊要咧，即係賽事最緊要就係即係公平啊嘛，係咪？即係唔好打矛波。即係如果你打矛波令到自己贏嘅，咁啊梗係應該要即係得到即係個言訊啦，係咪？即係唔可以話鼓勵大家，我撞下人拍嘅呃人嚟贏，咁啊希望呢啲情況唔好出現啦。咁啊陣間會睇到啦，我哋第一場賽事之後就會睇翻所有嘅鏡頭啦，睇翻大家即係點解呢件抗議事件會成立啦。不過香港咧，我諗對比啦，我哋琴晚嘅越洋直播黃石錦標咧，其實都有呢啲咁嘅事件出現嘅。香港咧就真係其實都公道到好緊要啦，就係因為計個距離影響到個距離會係幾多啦。但係咧都成日都講啦，喺某啲地方。日本試過啦，英國都係啦，係計你犯規嘅，犯規嗰個嚴重性咧係大過你嗰個勝負距離。所以如果香港喺呢方面嚟講咧，我覺得如果對馬迷啊，其實個保障已經係更加高嘅。一寸鄉村一寸嚟啊嘛，呢樣嘢大家都明白。即係睇慣馬嚟講，我哋今日即係頭先浩然都講，我哋一陣可以睇翻個片嘅，我哋有慢鏡一樣嘢。你唔係話有意無意咁即刻，你係犯規就犯規。影響到就係影響到。係的確咧，呢一場裏邊一陣係真係可以睇得清楚啲啦。咁唔好彩啦。唯有講啊！如果你支持錯買咗呢個高山威龍嘅朋友，開場係你㗎啦。係啊，即刻睇啦！第一場賽事咧就係呢一個5班嘅1000米啊。咁啊就係我哋主角啊，咁啊高山威龍咧最初都係熱門嚟嘅，咁啊去到最後階段咧，原來佢唔係最熱，差唔多跑完你先發覺啊，佢回到上3.8倍啊，嘣一聲變咗大熱門嘅係嗰隻樂有型啊，變咗3.3倍啦，咁啊至於隻欖球鑽石咧開跑嘅時候係4.9倍嘅。睇下點樣抗議事件發啦！頭場嘅5班1000米啊，鬥到直路就好好睇嘅。呢步嘅時候咧，最慢你同我定喎。前面應聲彈出，今次好醒目啊！呢個欖球鑽石出閘出得好快嘅，來檔高山威龍即刻霸個靚位先啊！跟住佢哋就明馬衝鋒友啦，然之後金威利啦、泡泡達人都唔執輸嘅。後啲堆位置咧就成為大滿嘅樂有型啊！佢第7位都拍住勁風嘅啫。咁然之後就永恆光輝，你同我哋嘅上翻啲咩天地福星啊！咁啊包咗落尾，暫時仲紅太陽落大石斜坡嘅時候啦，欖球鑽石真係出到閘速度快過晒㗎，帶咗頭啦！咁啊高山威龍都知佢厲害，即刻抽吹啦，拍上去先嚇。然之後咧就衝鋒有明馬啦，泡泡達人跟住第5位，後啲堆位置啊勁風走出外檔咧，仲有咧就呢個金威利，然之後就樂有型永恆光輝，你同我定啦。喺尾咧仍然都係天地福星紅太陽，入到再直路啦，咁啊兩大師傅咧已經埋身肉搏緊㗎啦。高山威龍就上嚟壓住咗欖球鑽石先，壓就真係壓過咗啦。嗱呢度開始有啲埋去咯，後邊上緊嚟嘅馬咧就衝鋒有啦，明馬打落去唔多上外檔上緊嚟咗泡泡達人嘅，最後幾十米嘅時候一對咧一路拍住高山威龍啦，但係欖球鑽石出邊上嚟泡泡達人過終點咧，過終點咧第一下咧就高山威龍係第一嘅，泡泡達人第二、第3名係欖球鑽石啦，第4名就衝鋒有，但係抗議完之後咧，因為成立嘅關係咧，泡泡達人成為呢場馬冠軍，欖球鑽石嘅第2名、第3名先係高山威龍啦。冇錯，都係研究咗、研訊咗，都大概都有成10分鐘。都幾耐㗎都嚇，直鏡我諗大家會睇得更清楚。好，今日咧呢個欖球鑽石咧出閘就利落啦，喳喳聲啊帶出嚟，由於喺外檔咧呢度都唔係話即時可以拋甩，唔係好似嗰次贏馬嘅時候啊可以甩到嘅，因為高山威龍咧亦都本身一個莫雷拉啦，位又好啊，咁攝咗上嚟都硬一硬你先啊，但係你去到呢度嘅就唔好過分啦，咁輕輕留一留，睇下對手走成點先啦。咁阿莫雷拉究竟點解喺度轉出嚟？佢個諗法有佢個諗法，佢係叻嘅騎師。好啦，入到直路係咪而家我哋會諗嘅就係我咁樣貼住你嘅就會影響隔離隻馬個鬥心咧？我唔知道。我覺得佢應該係咁做，好針對性嘅呢場馬。係啊，即係緊貼啲啦，咁睇你有幾多啦，或者佢知道呢隻馬有啲咁嘅脾性都未定啦。咁但係咧，你又唔知道原來自己隻馬咧。可惜隻馬出錯咯，可惜就。係隻馬自己都有呢個毛病喎，一路挨落去啦，一路挨嘅。你睇到係大概200到啦。其實莫雷拉騎都難㗎，根本係騎都難啊。佢呢度去到嘅時候，咦隻馬一路跑落去都就打啦，用右手邊咧幫補下先，補救下先，打落去。你睇翻莫雷拉嘅左手分疆，嬲尾嗰幾日分得好緊要㗎，但係冇辦法嘅。因為唔係冇咗邊啦，冇咗邊咧要分啦，你唔用分腳都唔得啦。
睇咗個分段時間先啦，頭段12秒62啊，第段係21秒72，末段23秒13，總時間呢57秒47嘅。